早晨啊，又係我阿 Sam，做運動嘅時間開始，係坐前少少先吓，精神啲，伸直腰放鬆。兩隻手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要手掌咧係托住一件嘢咁吓，但係你唔好真係攞件嘢，如果唔係你會跌啊，可能係咪？啊，手掌喺水平嘅位置，兩邊一樣啦吓，手兩個距離咧就係膊頭咁闊就得噶啦。啊，先伸去前邊，跟住降低，收翻埋嚟，攞起。即係個動作咧就係打圈嘅啫，但係你見到個水平面咧，個手掌個平面咧係兩邊係一樣嘅 ，OK 啊，即係話唔會跌咗落去嚇，亦都唔會咁樣拉起咗嚇，係 keep 住捧住一隻好似一隻杯咁啦嚇 ，OK 啊，但係佢唔會跌嘅喎，係咪嚇？相反方向啦，喺前邊啊，即係順時針逆時針咁樣做啦 ，OK 啊，側邊睇嘅時候可能會清楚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停一停先嚇。同樣地啦，好似你可能見過啦，托住一隻碟係咪嚇？咁碟嘅時候咧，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水平線就唔喐噶啦。咁但係咧喺前邊咧來來回回喐嘅時候咧，嗰隻碟又唔會跌嘅喎，係咪？喺上邊咯喎，跟住喺下邊繞過自己嘅身嘅時候咧，上翻嚟咧，佢又唔會跌嘅喎嚇。咁你做到就犀利啦。試下埋另一邊啦。你可以呢邊順時針打圈，跟住逆時針喺呢個高位嗰度打圈。但係跟住咧，如果你可以喺胳肋底下邊托住個碟嘅時候，佢都唔跌咧。咁就犀利啦，哈哈，係咪嚇？盡量做啦 ，OK 嚇，或者得閒可以試下玩下 ，OK 啊。跟住我條片嘅時候咧，做多2次。好啦，到腳部分啦，我哋攞起一隻腳先，腳掌腳板向前邊，腳板跟住拉埋嚟，跟住向前推，盡量個腳板咧係唔喐喎 ，OK 啊，即係話咧佢唔會咬住啊 ，OK 啊，亦都唔會咁樣向前推咗嘅。我哋個腳掌係依然 keep 住向前。個腳腕關節咧係靈活地去喐 ，OK 咁樣。好，另一邊腳攞起佢，拉埋嚟個腳板向正前方推過去，腳板，所以個腳腕關節咧佢會喐嘅，靈活啲，係咪 ？OK 好如果驚跌就扶住凳啦 ，OK 好，5至10次之間就得噶啦好，深呼吸一下先，OK 如果想繼續聽朝繼續跟住我哋一齊做運動嘅話咧。記得喺我哋頭像嗰度咧，撳去我哋頻道，撳訂閱嗰個掣先，然後撳埋嗰個鐘仔咧，接收通知咧，聽朝咧你就會收到通知嘅時候咧，我哋一齊做運動啦。